Hello，大家好，我係 Dr. Solomon 啊，又嚟到知識點呢個時候啦。咁你睇見我周圍咧好多呢啲一個個好靚嘅顏色波波咧，就係繡球花。咁繡球花咧，其實香港咧一年四季咧都可以揾到，不過最多咧其實咧就係夏天嘅。咁咧繡球咧好多人咧都好想知道其實點樣去運用先至會襟啲啦，同埋咧點樣剪佢、點樣養佢先會 last 得耐啲嘅。咁以下落嚟咧，我超簡短咁樣咧就同大家咧講，其實咧有幾個技巧㗎嚇。首先咧要下面咧啲葉咧要搣晒佢㗎喎。咁搣剩一兩塊就得㗎啦，千祈唔好留咗咁多葉。繡球一般嚟講咧，我哋如果留得越多葉嘅話咧，佢吸水咧就會越難㗎啦。咁你睇見咧嗰個花框咧有啲一節節啦，睇唔睇到？一節節。咁每一節咧其實咧就應該有一對葉喺度嘅。咁但係我哋都將啲葉搣晒啦。咁你 imagine 咧，幻想一下咧，其實咧你擺落個水度咧，其實有水壓啦，就好似泵上一層層樓咁樣嘅。咁呢個每一節咧就等於一層樓。咁你諗下咯，其實水壓咧都要好高先泵到上我個咁大嘅花呢度嘅喎。如果你咧每一層樓咧都有好多葉嘅話咧，泵水咧就會比較難啦。咁同埋咧 hydrangea 嘅意思咧就係 hydra 即係代表水咁解，係拉丁文嚟嘅。hydrangea 咧就代表咧呢個花咧需要好多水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剪嗰陣時咧，最緊要咧就係剪斜腳，同埋咧可以嘅話咧喺水裡面剪都得嘅，喺水裡面剪。咁跟住咧我哋咧就要喺每一節嘅上面呢度剪，每一節嘅上面呢度剪，唔好喺每一節嘅下面呢度剪。跟住咧就喺呢個位揾個鉸剪破開佢，大概咧2至3寸到啦，好似呢度咁多。跟住擺落去一個深水嘅位置，跟住咧就會襟啲嘅啦。咁大部分咧繡球咧都可以咁樣處理嘅。咁呢啲咧就係我哋叫做深水養護法啦，同埋咧將嗰個 split 咗個 stem， 將佢咧嗰個吸水嘅範圍咧去增加。因為你 split 咗咧，係咪佢多咗成幾倍嘅吸水嘅範圍咧？嗰個花咧就會吸得水多啲，同埋咧要浸水咧。你開頭咧，起碼買翻嚟嗰陣時咧，要浸到呢支框嘅起碼咧1半或者2/3咁多，先至會吸到水。淡色嘅花咧就越要多啲水，同埋咧越淡色嘅花咧就越容易咧會燶邊嘅。咁所以咧你如果要養得佢好嘅話咧，除咗深水養之外咧，你仲可以咧噴少少水。但係噴水咧，其實咧呢度都有少少技巧㗎，就係咧一定咧要噴一啲隔夜嘅水啦。就係咧擺咗出嚟，跟住咧要令到啲氯氣喺水喉水啲氯氣咧揮發咗，跟住你先噴咧就會好啲。一半咧係木頭嚟嘅，一半咧係樹枝嚟嘅喎。咁點解咁樣咧？你係咪俾人呃咧？其實咧唔係俾人呃，就只不過咧呢一支木頭呢支咧係舊年嘅框嚟嘅。呢支綠色呢支咧係今年嘅框嚟嘅，咁但係咧吸水咧就有問題啦，就係咧佢好容易咧嚟到呢度咧，跟住吸唔上呢個木綠色呢個部分啊，就可能吸到木，跟住咧呢個綠色呢個部分咧就卡住咗，跟住呢個就會死啦。咁所以有啲咩辦法可以解救佢咧？就係咧一樣啦嚇，我哋咧將佢咧首先咧 cut 開佢先，喺一個節上面咧就剪10字啦。咁跟住咧你浸咧就一定要浸水咧過咗呢個節。過咗呢個節，跟住先得嘅。如果你淨係浸咁少水嘅話咧，通常支花咧都會好快死嘅嚇。咁你睇見呢個特別嘅品種咧，睇見好靚啦，連個葉咧都有唔同嘅顏色嘅添。呢啲葉咧都有唔同顏色。咁所以繡球咧真係有好多品種。咁啊嚟到大家最關心嘅環節咧，好多人咧都以為就咁咧將個繡球咧借咗之後咧，你就將佢咧，因為你睇咗好多啲片段咧，就將佢咧就咁浸落個水度，浸3個鐘咧，佢就會翻嚟㗎啦，即係腍謝謝嘅繡球。咁咧其實咧隔咗3個鐘之後咧，佢係真係會漲翻嘅。咁但係咧你就要留意啦，嗱呢個辦法咧係當你咧係嗰個繡球咧真係冇辦法用平常嘅方法咧去救翻佢，你先至好用嗰個方法喎。好啦，咁啊同大家 wrap up 一下啦。嗱咁繡球咧，其實最需要啲乜嘢咧？記得係搣晒啲葉，跟住咧深水，咁跟住咧剪腳咧要剪斜腳，同埋咧要剪10字。咁跟住咧，如果佢啲框咧一節咧係木嘅，一節咧係綠色嘅話咧，就係你連嗰個交叉點，即係嗰個木同埋嗰個綠色嘅交匯點咧，都要浸埋落水先得嘅。另外咧，可以輕輕用一個噴霧啦。
又或者用水喉水，但係要隔夜嘅水喉水去噴佢咧，先至可以保鮮嘅。咁記得啦，嗱呢啲要點咧，同埋每日換水啦嚇，每日換水同埋加少少漂白水，同埋加少少 flower food 啦營養粉。咁呢啲咧都係我哋一般最基本養護繡球嘅要點嚟嘅，大家唔好唔記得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頻道，我係 Dr. Solomon。呢個頻道同大家分享所有關於花嘅知識、插花嘅藝術同埋所有美好嘅事物㗎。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留言同埋撳埋呢個鐘仔咧，你就唔會錯過我哋每一次嘅 update 啦。